大家好，嗱，我哋嘉義中學係一間本地嘅中學啦，但係好多人都以為我哋係一間國際學校喎。點解呢？一嚟，大家見到加拿大呢三隻字就以為一定係國際學校；二嚟，我哋除咗中國人同學之外呢，其實我哋仲有好多唔同種族嘅非華語同學嘅。咁大家知唔知有幾多種種族啊？Hello，我係 Shina，我係尼泊爾裔香港人。我哋多數上印度教，我哋唔食得牛肉，不過可以食得其他嘢。I'm Lucky，我係印度裔香港人，我係信錫克教嘅。我哋會有好多節日，其中最出名係排燈節，我哋會點好多蠟燭慶祝。Hello，我係 Cindy 嘅，我係泰國人嘅。我哋屋企人咧嚟咗香港好耐啦，所以我哋中文咧係好叻嘅。我哋咧係信佛教嘅。Hello, my name is Alejandro. I am a Filipino Hong Konger. I am Catholic and we mostly celebrate festivals like Christianity. Hello, we are Pakistanis. 我哋係巴基斯坦人。We are Muslims and we use Urdu to communicate with each other. 我哋係穆斯林，同埋我哋會講烏都語。We have a lot of cuisines and we call them halal food. 我哋啲食物係清真認證食物。They are prepared in prayers. 即係準備嘅過程中會祈禱。大家好，我係倉鼠。咁我就係半個香港人啦，半個以色列人啦。咁以色列有句説話叫 Shalom，即係永遠喜樂、和平幸福咁解。大家好，我係 Tari。咁我家庭背景比較複雜，我係俄羅斯同沙特阿拉伯嘅混血兒。咁相信大家都見過，我係識跳俄羅斯嘅民族舞蹈啦。咁沙特阿拉伯方面，大部分沙特阿拉伯人都係信奉伊斯蘭教嘅。咁我自己本身亦都係一個伊斯蘭教徒啦。咁喺加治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少數族裔啦。我哋想同大家不妨認識下我哋亦都想認識下大家中國嘅文化。